斌少喺度搞咩啊？冇啊，望細路仔放學啫嘛。對面就係深中啦，咁啊好貴呢度。唔貴啊，帶你去睇下。好似我呢套咁字啊，200萬總價就可以上車啦。呢個鞋櫃咧係開發商送噶，廚房咁字擺腰型嘅廚房，擺翻雙門嘅冰箱我都係夠大噶。最緊要係咩咧？呢個位置啊，我行過去深中嗰邊啊，真係5分鐘就 OK 啦。細路仔我都放心，俾佢自己去上學放學。地鐵站5分鐘路程，又係步行就 OK 噶啦。咁我呢個餐廳係夠晒大噶，一家5口住，我覺得都 OK 噶。我哋休息區可以當到呢個位置咧，我再整翻個房都 OK。但係為咗細路仔咧，我直接開放嘅。哦，乾濕洗手間啦，跟住咧我女房喺呢個位置，我仔仔房咧又係呢個邊。我2個細路仔啊，啱好湊成個好字。咁主人間咧，我係做翻個1字排開個衣櫃啊，俾我老婆嘅套間嚟嘅，乾濕分離啊，放1.8米大床啊，呢度望出去又係小區園林嘅。關注我，帶你睇更多筍盤。